喂，你到邊啊？我到樓下啦。門冇鎖啊？搞咩啊？咦，你嚟啦？飲咩啊？我有俾你起身咩？又搞乜激嬲你家姐啊？你唔係好威咩？講啦。我上網識咗個女仔，哦，大個仔啦。跟住咧，佢仲攞住啲把柄喺手度，吓？公審？仲話要擺上網喎。吓？勒索？你有咩把柄喺佢手啊？冇救噶啦，喺出殯後嗰度。你唔好放棄我啊！喂，其實我哋唔係好熟。救命啊！姐夫，你唔係話冇救咩？我覺得佢仲有啲慧根，仲可以拯救一下嘅。咁你需要啲咩啊？好魚啊！你知魚啦咩？又會上當都有嘅。對方咩人嚟㗎？佢嗰陣好溫柔噶，溫柔，即係俾人騙色啦，俾人影咗相啊，裸聊啊？愛情陷阱？有冇相睇啊？係有嘅。哇！哇！你好煙味嘅。唔好意思，俾錯咗，呢張先係。哦，都幾靚嘅。靚？邊忽靚啊？一睇就知唔係好人啦，咁惡毒。係啦，好惡毒，好惡毒。唔講呢啲住先啦。其實我都諗到計噶啦，不過睇下你哋肯唔肯幫我咯。我已經研究過佢屋企嘅平面圖嘅。跟住咧，我就喺街尾垃圾站執咗呢件保安衫，到時你就負責把保安上門引佢出去，而我哋就跟住潛入去。我邊忽似保安啊？吓？但我平時睇 YouTube 片扮保安條友好似你嘅喎。吓？靠你啦，姐夫。咩夫話？我冇 Jeff 啊嘛，Jeff 啊，我有睇啊，我有睇啊。咦？等陣先，世界地圖嘅埃及嚟嘅喎。哦，我順手揾啲嘢攤下啫嘛，冇話係張平面圖啊。仆街係咪玩嘢啊你？連家姐都玩係咪啊？仆街啊，死仆街仔！你用拖我掟家姐？唉，你唔肯扮保安嘅，一係就開鎖啦。你識唔識啊？呢啲嘢輕鬆啦，其實啱啱嘅，我都識喎。咦，人呢？一係咁，我哋喺對面屋跳過去。吓，嗰度幾遠啊？你都入到人哋間屋咯，點解唔直接入嗰條友間屋咧？佢得，我都得。吓，你真係跳咗啊？咁勁？唔好煩啊，強搶啦不如。吓？佢會出街噶嘛？不許動，不許回頭，搶劫就係咁，我搶劫咗佢。
其實都唔使咁煩，佢啲嘢都喺晒部手機度。手機？咁我 hack 佢部手機咪得咯。你識嘅咩？上 YouTube 睇下得㗎啦呢啲。家姐，你得唔得㗎？好易啫，有幾難啊？歡迎嚟到新一集希姐教你 hack，今集我就會教你 hack 入去。有冇咁㗎？希姐，救我啊！其實你到底有咩把柄喺你手啊？要俾幾多錢佢啊？你仲有錢咩？啱食剩咗11個啫，唔少，我都有啲嘅。我都好似仲有啲。吓？點解要俾錢佢啊？佢話擺上網啫嘛，都冇話要我哋俾錢佢。嚇！咁你到底衰啲咩啊？唉，唔係咁好意思嘅。講啦，我唔記得咗約咗佢交收，所以甩咗佢底。不過唔驚㗎，我用家姐你 AC 同你交收。不過咧佢話你太多負評。條仆街仔啊！